匿名捐贈就係一啲唔見得光嘅錢，提供服務就係一種方法。整個過程叫洗黑錢。我哋真係冇做過啊嘛！我哋不嬲都咁做，而家做大啲咁解啫。係咪偷咗個2億？所有人要殺你！楊濤喺1年前知道自己得到呢個病，佢諗住趁自己仲有能力嗰陣就偷走祭品同埋錢。佢會唔會唔係為咗自己？點解冇良益㗎？而家咁嘅情況根本冇可能成功，但係你咁做好危險。有你幫我，我一定會成功。總之唔好再鬥呢單嘢，我唔想你好似佢咁見報。你咁做值得咩？我可以接受失敗，但係唔可以接受放棄。我連失敗都唔想接受。咁咪俾警察去查咪得咯？你唔需要幫手㗎。你10分鐘唔出嚟，我就會衝入去。你而家似個書記大律師咩？我似個人，叫你做就做啦！